介紹嘅呢件作品咧，就係文樓嘅豬足啦。咁講少少文樓嘅背景啦。文樓就喺1933年出生嘅，佢就喺佢係越南華僑人嚟㗎。咁佢喺台灣讀書，跟住之後佢就會嚟過香港嗰度發展過嘅。但係佢而家咧就喺內地嗰度咧，佢就教學嘅。咁其實佢個作品其實好受55、60年代嘅歐洲嗰種現代主義所影響嘅，加上佢自己本身其實都係一個好有民族思想嘅越南華僑啦嘅家庭嗰度啦，咁所以喺佢嘅作品嗰度咧，我哋都會見到佢嘅即係好有現代嘅思想同埋一個一個傳統嘅思想結合翻㗎。咁我哋睇翻呢件作品啦，咁其實佢嘅作品有好多系列㗎，咁就呢件作品咧就豬足係其中係足嘅系列嘅其中一件嚟嘅。咁點解佢會揀足嚟做佢個主題咁樣咧？咁其實佢係好受呢件作品係受到呢個文人畫呢個思想嘅。咁大家都應該即係知道文人畫之中都會用到4種物件嚟形容啦，係咪？梅蘭菊足啦，係咪？咁足咧就代表君子啦。唔知大家覺得足俾你哋嘅感覺係點樣嘅咧？有骨氣咯，有血氣咯。係，因為佢個足其實佢係一節節嘅物件上面，即係一種好有骨，即係好有氣節啦，即係個骨氣唔會即係向呢個權威低頭咁樣啦，係咪？所以佢就用咗足呢樣嘢嚟做佢個表達佢個作品。咁喺呢件作品之中啦，其實佢就比較有少少抽象啦。咁我哋見到其實佢個足呢度啦，佢係用咗三角錐形㗎嚟表達翻佢個作品啦。咁其實平時我哋見到個足都唔會雙肩拍到咁樣嘛，係咪？係咯。咁我哋見到佢啦，如果我哋近啲睇咧，其實後邊我哋見到有支足嘅枝喺度啦。其實佢係啦，我哋可以近距離睇下後邊啦。其實係好細㗎咋，咁其實佢係想突出個葉啦，但係又唔想真係太過抽象啦，具象之中亦都有帶少少，即係抽象之中亦都帶少少具象嘅，唔會俾人覺得有一種好寫實啊，但係都加上有個足嘅枝喺度支撐住啦，咁就唔會即係會俾人一種搖曳生姿嘅感覺，唔知大家信唔信到咧？係咯，如果冇咗後邊個枝嘅話，可能我哋會覺得有少少欠缺咗啲嘢，會唔會係咪？係啦，咁點解佢會用紅色或者墨黑色？係咯，呢種色咧，唔知大家多唔多睇啲中國文人畫咧？佢哋多數都會用咩色㗎？其實我哋好普遍嘅就會見到墨黑色啦。但其實有啲用花啊嗰啲，佢哋會用朱紅色去形容㗎嘛，係咪？咁係啦，咁所以佢就用中國文人畫嗰種即係用得最多嗰兩種顏色，咁就係用咗呢個足喺佢個作品之中，咁就令到成個作品好有中國情嘅味道咯。係啦，咁唔知大家生活中覺得雕塑會用咩材料嚟做㗎？即係平時覺得見到啲雕塑。可能大家都會見到一啲木啊、石頭嗰啲啊嘛，係咯，嗰啲其實如果傳統啲啦，佢哋即係多數都會，因為佢哋個用氣即係用氣個限制嘅，所以佢哋都會用木啊或者石頭，佢哋係直接咁樣作上去㗎。但係我哋見到而家呢件作品係用金屬嘅，佢就係用咗黃銅啦。咁其實金屬咧，我哋喺但係你見到係咪好平滑，即係好有嗰種質感喺度啊？係啦，咁其實呢個用咗黃銅嘅，當佢個顏色點都係會有少少令你覺得個質感有少少唔同咯。但其實佢係啦，咁如果用黃，咁佢用黃銅啦，其實金屬通常佢哋都係鑄造出嚟㗎。咁所以點解佢用
金屬嚟做佢呢個作品咧？咁因為金屬其實大家都知道好堅硬㗎啦，係咯，所以就其實正正係同佢想表達竹嗰種特性、嗰種正直嘅氣節係配合㗎咯。係啦，唔知大家有冇問題咧？那些顏色彩的不平均是故意的，嗰個顏色不平均，係咪特登啊？唔平均。唔平均咁樣。有咗。其實係我哋都見到呢度兩個係一個少少嘅，即係我佢呢兩隻色係調轉嘅嘛，係咪相反啊嘛？咁其實係俾我哋一種即係唔會好單調咁樣咯。即係如果你想象下，如果全部都係黑色咁樣嘅話，你望落去就覺得冇乜味道咁樣。同埋佢啦係有少少。